飲咗超多水咯，覺得超級痛咯。Hello， 今集咧係一個拍我喺悉尼學潛水嘅 vlog 啊。咁咧我呢一個 course 咧就係佢比較平啦，但係咧佢就唔係 PADI 嘅。但係因為 PADI 始終認受性比較高啲，咁所以我今次考完 Open Water 之後咧，我翻香港都會再考翻 PADI 嘅 AO 嘅，咁你可以咁樣銜接。咁就同大家介紹下我今次讀呢個 course 啊。咁就係會讀2日半嘅，咁佢有分 weekday 同埋 weekend 嘅 course 啦。weekday 就200蚊澳紙 ，weekend 就250蚊澳紙。佢會包 online 嘅 theory 2日半嘅 training 啦，同埋所有要用嘅 gear 嚟。如果係需要喺 centre 去佢哋唔同嘅潛點嘅話，咁你要 transit 噶嘛。如果你冇車嘅話咧，就最好係加翻50蚊買佢哋嘅 membership， 咁佢車埋你過去。咁我有加到嘅，咁所以就係俾咗250蚊咯，將呢個 weekday course。跟住我就會記錄下嚟緊呢3日我做咗啲乜嘢啦。我今日買咗頂帽，係咪好 Q 啊？佢後邊咧仲有條尾巴咯，超得意。跟住我而家咧就係去緊我最後一次練水啦。聽晚咧就會開始 briefing 同埋 orientation 啦，跟住仲有就係 MC 嘅筆試啦。跟住之後星期4、5就會係喺池度練同埋落海度練咯。跟住因為我連續游200米啦，再加踩水10分鐘咧先去過到 swimming test 嘅。我嗰次真係好叻啊，因為咧我從決定要真係去，跟住到即係考中間好似都係得個零禮拜，跟住係完全唔識踩水啊。跟住我就開始去睇 YouTube 自己學啦，跟住學咗大概3次左右。第3次我就已經可以連續踩到10分鐘啦，嗰隻身體好犀利，靠運動神經。Hello， 我去緊學潛水啦。今日係7點9先集合咯，所以我唔使搭 Uber 出去啦。跟住同埋咧，天氣預報度都話咧，呢幾日會天氣好差啦，有啲暴風雨咁樣。前晚仲要落大雨，落到超級恐怖咯，成個天喺度轟隆轟隆轟隆咁樣喺度爆炸啦啲雷。跟住咧，我就勁驚會影響到啦。但係點知今日咧，天氣好好，好幸福啊！希望今日一路都 keep 住啲天氣啦。跟住而家有少少涼啦，今日係13至18度左右。咁我而家咧就係上泳池個堂先啦，咁就會學啲 basic skill。跟住我本身以為係個 organisation 我自己嘅泳池啦，但係好似係去政府嗰啲 public 嘅泳池，仲要係公園入邊嘅露天泳池咯。OMG！ 我哋嚟到 Victoria Park 啦。琴日就去咗佢哋嘅西上 theory 堂啦，然後咧教 theory 嗰個教練咧一個葡萄牙人嚟嘅，跟住佢都嚟咗悉尼1個月咯。然後我到咗個 pool 啦，然後咧佢話佢係由08定18咧開始潛水啦，跟住佢如果係做 banker 嘅，跟住後來覺得我唔想做 banker 咯，想做潛水咁樣啦，跟住佢就去咗教潛水咯，然後佢就嚟咗悉尼啦。我覺得好正，好中意悉尼呢一點啊，即係大家都好有自己想做嘅嘢啦，跟住然之後佢哋唔會俾一啲傳統嘅工作去束縛咗自己，好大嘅包容度啦。呢個地方真係好好啊！嚟到之後咧，見咁多人都游緊水啦，所以即刻去換咗衫就出咗嚟啦。跟住發現咧，大家都未換衫咯，跟住我就好似個戇鳩鳩咁樣啦，大家都仲着住衫喺度搬緊嘢啦。Good morning！ 之後發現啲原來係公眾人士啦，跟住之後我一個換咗泳衣，所以着翻件 hoodie 出嚟。然後咧，大家都喺度幫手搬緊嘢，跟住我就喺度 free ride 拍緊片咯。好啦，我而家去睇下有咩可以幫手啦。希望今日順利啦。Free see you later！ 做完個 swimming test 啊，我飲咗超多水咯，都係個個都做得超輕鬆啦，但係我係好難咯，即係全部都係咧，起碼個水面去到呢度咧，我個水面起碼去到呢度，我就要一路 keep 住咁樣，如果唔係就可能有個鼻或者個嘴入水咯，所以我都飲咗好多水咯。但係好彩我都終於過到，然後啱啱換咗衫，超級緊，着起身係超級難着咯，着咗超耐咯，我隻手仲要損咗，見唔見到啊？都好想甩皮，跟住一着咧刮到就損咗咯。跟住之後就準備開始水下嘅 skill 啦。我而家游完朝早嘅 section 啦，成個感覺就係好攰啦，啲 equipment 好重啦，同埋好凍咯。跟住後來游下游下之後，突然間就落雨啦，跟住就變到超級凍咯。跟住本身我買咗件咁樣保暖嘅，係着喺件 wetsuit 入邊啦，但係我見今日天氣好好就冇着啦。晏晝睇下可唔可以着啦，因為件嘢好窄啦。晏晝我哋就去海入邊游啦。然後個感覺就係好難控制個浮力啦，我係咁咧落去，咁隻耳仔又痛啦，但我又一嘢跌落，因為 suppose 要控制住唔好自己一嘢跌落去，咁先可以俾個耳仔慢慢適應啦。但係我係一嘢就沉到底咯，跟住喺個底度咧又好難浮上嚟喎。佢可能見我體型細細咁樣啦，就俾咗我4嚿魚，跟住就勁重咯，所以係咁沖氣咧，我都浮唔起上嚟咯。跟住佢話應該太重啦，所以晏晝要減啲重量。但係呢一個咧就係今日嘅 lunch 係 Coles 買嘅三文治，入邊有3種唔同味咯。個三文治已經喺圓邊噶啦，但係佢個盒係咁樣咯，所以咧佢下邊係勁多空位咯。
係一個有空氣買嘅三文治啊！呢邊係花生醬搽麵包，頭先佢搽緊花生醬。It's easy, but I never wrote my knees, my back, everything is fucked, but no, it's very easy. 有啲飯咯。我而家超級攰啦！頭先咧試咗下鏡頭嗰個角度，所以我覺得我個樣真係超級攰啦。跟住咧就先嚟講下今日晏晝發生咗啲咩事啦。首先咧第一樣嘢就係我哋係 pool 游完水之後咧，我去到嗰個西嘅時候咧，佢之前冇同我講個西係冇地方換衫㗎，所以咧去到係超尷尬啦。有兩個女仔咧係去個露天停車場冇人嘅角頭去換衫啦，跟住我咧就係佢嗌喺架車度換嘅，跟住我攞條毛巾冚住自己就算啦。但係呢架車咧係7人車嗰啲，跟住之後咧係後面嗰個車尾箱就打開咗啦，有啲人喺度後拎 equipment 啦，側邊個門又打開咗咧，間唔少人上嚟啦，咁泳衣係下邊拉到上面嗰種。跟住之後我就冚住嗰張毛巾啦，我嗰刻真係覺得好崩潰啊！即係我要除褲啦、全底褲啦，全底褲之後冚住自己嘅時候，隔離有個男人入咗嚟咯，跟住咁完咗之後咧，跟住就着啦，着完之後佢出咗，跟住發現我着反咗件泳衣啦，跟住又嚟多次啦，跟住就覺得已經好辛苦啦。其實我做開 gym 啦，但我發現我根本就拎唔到 equipment 咯，我係着嗰件嘢又好難着啦，拎嗰個氧氣樽我又唔係好拎到啦，跟住之後我又唔記得帶拖鞋啦咁樣，所以我就要喺嗰啲石屎路嗰度行，我都覺得超級痛咯。之後落去海度潛啦，跟住第一潛咧就係周圍 explore 下咁樣，5米深嘅啫，都只係我游到一半嘅時候咧，我甩咗一邊嗰個鞋啦，跟住我就係咁想拍我 buddy 啦，但係個 buddy 咧佢以為係即係有唔小心拍到佢係咁入去側邊啦，跟住我勁辛苦追到佢，跟住我掹下個膊頭啦，跟住我唔見咗，跟住就嗌個教練同教練講啦，有教練咧就翻轉頭望咗下，但係見唔到。跟住就話算啦，唔該你繼續游啦，跟住游翻上岸啦，跟住之後係另一條 team 嘅人路過見到嗰度有對鞋，跟住幫我執咗咯。有第二潛嘅時候咧，我哋就喺海入邊做啲 skill 啦，跟住咧其中有一個我覺得最難嘅就係你要扮嗰個鏡面入水啦，跟住就要咁喺個鼻度噴啲氣出嚟咧，等你個鏡面有氣喺入邊，咁佢就可以走晒啲水咯。我真係我泳池係做得好輕鬆咯，但喺海嗰度咧，我就緊張第一次除嘅時候咧。我係連我成嗰個吸氣個嘢都甩埋咯，我自己完全唔知，我冇意識到佢甩咗啦。跟住咧，但係我見唔到嘢咧，係好冇安全感，所以就夾硬擘大眼。跟住發現個 coach 塞緊嗰嚿嘢，我先知我甩咗咯。跟住即刻帶翻啦，然之後飲咗啖水啦。跟住之後咧，咁樣噴極啲氣咧，覺得出唔到去。我仲因為我好緊張，我又控制唔到用個鼻呼吸定用個口呼吸，因為成件事佢做嘅係你用個口嚟吸氣啦，跟住用個鼻嚟呼氣，咁等佢個鏡面可以排水。跟住就係咁喺個鼻度索咗啲水入去，跟住我覺得好辛苦，跟住我好唔容易先至可以排晒啲水啦。但係排完之後咧，我覺得個人好唔舒服啦，所以係個鼻入邊係咁有水啦。跟住我覺得我飲咗好多水都覺得唔好舒服，跟住就加上咗水，所以就我唔得，我真係好驚，我想休息下。咁我叫隔離個同學做咗先，我唔好，我要做咗先，因為我覺得我唔想最後一個又做，即係我已經驚咗一次啦，要嚟多次，所以我覺得我要做先。好啦，我哋一齊落翻去，跟住落翻去之後我再做啦，又係排唔到，我又試飲咗更加多氣落去啦。跟住之後咧整咗好耐，後來我鏡面清翻，但係我覺得呢個心口呢度咧好似谷住咗，然後咧我覺得好辛苦，就話我唔得啊，我唔得啊，跟住我呢度唔舒服啊，跟住佢就嗌我呼氣啦，努力咁呼氣，呼咗好耐之後我都係覺得唔舒服，我唔得，我要上去。跟住之後佢又問我點，跟住我就話我覺得好唔舒服啊，個心口，佢唔驚，你可以喺個水底邊排咗佢咁樣，我唔得啊，我唔識啊咁樣啦，跟住講多幾個之後我咁樣咗啲氣出嚟，我冇嘢啦，跟住之後我可以繼續噶啦，跟住落翻去。跟住最多完咗呢幾個 task，跟住所以咧，我對呢個鏡面入水咧，而家覺得好 panic 咯。跟住就開始我諗啦，今日有真係游下嘅時候，我鏡面如果唔見咗嘅話，咁我係咪會死㗎？跟住就覺得勁 panic 啦。同埋好彩係我琴日有買一件保暖嘅衫啦，跟住我後來着落海啫。如果唔係咧，真係凍到 PK，即係佢已經俾多件我笠住個頭嗰件啦，所以總共着咗3件衫先落去。人哋都係着2件，我着3件先落去，但係我潛完第2潛之後咧，我覺得超級凍，跟住覺得好辛苦啊，上到嚟，跟住同男朋友喺度 send message，我就話我真係覺得好辛苦啊，覺得好唔舒服，我又同佢講咗發生咩事啦。跟住咧，佢就安慰我啦，跟住聽到佢把聲嘅時候咧，我真係超級想喊咯。總之覺得有少少被溫暖到，
然後我就嗰下勁想喊咯。我學潛水之前咧，我男朋友同我講話咧，佢又想我識潛水啦，但係佢又唔想我自己去，佢話因為會好驚啦。佢話如果有個信任嘅人陪住嘅話，就會感覺好好多啦。跟住我潛水講真係好夾到，我就覺得我好想求我身邊啦。我去學潛水咧，好大原因都係我想同佢一齊潛啦。就算唔係佢咧，我都有機會會去潛嘅，因為我都好中意體驗唔同嘅運動啦。但係咧，我覺得如果唔係佢嘅話，我唔會咁樣堅持同毅力去做呢件事咯。因為又要去學好多嘢踩水啦，今日又好辛苦啦。我覺得如果冇佢嘅話，我會堅持唔到咯。我將啲音擲晒上去，咁我就唔會戴眼鏡嗰陣咧，咁容易攝啲頭髮入水啦。OMG, that's a reflection of the sun. Ready to go. So cute. 潛完第一轉啦，今日個能見度仲差過琴日咯，可能得3米咯，勁難睇清楚啲人喺邊度。潛完啦，今日喺呢一個海，今日最深嘅深度咧潛咗17米。Hello。今日最深嘅深度潛咗17米啦，跟住但係能見度都係一樣咁低，但係有見到一條小鯊魚咯，跟住好得意，同埋一個咧超迷你嘅魔鬼魚咯，得咁大咗係透明，跟住佢游過咯，跟住超可愛。然之後咧，我哋完成咗啦，好叻啊自己！今日好開心啊，因為琴日嗰啲嘢覺得好難啊，好辛苦啦。今日個眼鏡又冇入水啦，又唔使做啲 skill 啦，就淨係潛水咯。跟住試下潛深啲啦，試下點樣做 safety stop 啦，即係有個位要喺上水之前有個位要留起碼3分鐘咁樣，跟住就等你排翻一啲氮氣，將一個氧氣將個氮氣排翻走去，跟住先可以再上水咯。跟住就主要係做一啲呢啲真係深潛嘅時候做嘅嘢，跟住覺得啊完成咗啦，好正！跟住而家翻去準備要洗 equipment 啦，同埋食 pizza。跟住就會攞到個 certification 啦。Hello， 我攞到個潛水牌翻屋企啦。今日係一個好開心嘅日子，跟住覺得好玩過琴日好多啦。今日就係真係游嚟游去咯。跟住第一轉咧就游咗7米深啦，游咗半個鐘。跟住之後咧，第二轉咧就游咗17米啦。咁呢一個排咧最深可以游到20米啦，所以都差唔多游到最深噶啦。咁咧就見到有一個瞓着咗嘅鯊魚喺側邊咯，跟住咧佢個長度大概好似有手臂咁長啦，佢就喺度瞓緊覺咯，即係個 coach 推咗少少水埋去咧，佢都唔喐喺嗰度咯。跟住另外仲見到有條好似魔鬼魚咁樣嘅嘢，成日咁大咯，跟住透明白白地色嘅，超級得意，佢仲有蹦游走咗啦喺我下邊，勁 Q 咯，但係嗰個能見度好低啊，所以咧都幾有挑戰性啦，本身都唔係好有安全感，仲要能見度咁低咧，都會有少少 freak out 咯。但係佢話係好事，因為我哋考牌嘅時候咧個情況比較惡劣嘅話咧，咁我哋算係見識過啦，咁以後就算真係潛遇到都唔會有咁緊張咯。咁我覺得佢講得都啱嘅，跟住我就覺得終於都完成咗呢件事，覺得超級開心，然後好期待12月嘅時候男朋友嚟我哋可以一齊潛水。咁今日嘅 vlog 就嚟到呢度啦，拜拜。